好，大家好。首先介紹一下呢個就係根據啟德機場以前好出名嘅翻牌嗰個航班指示牌造成嘅一個模擬嘅產品啦。咁跟住我哋就會有一個後台嘅。咁喺呢個後台入邊呢，係可以 set 佢個翻牌指定時間啦，1至59分鐘之內翻一次。你可以每分鐘翻又得，2分鐘翻又得，5至10分鐘至到59分鐘翻一次都得，一路去到尾嘅，係啦。咁另外呢，就可以呢個指示牌上邊呢度可以喺後台入邊輸入你想要嘅文字啦嘅內容啦。咁獨立版呢個就叫獨立版，咁我哋只可以輸入就係英文字母或者係數字。咁就有7行俾你輸入嘅。咁輸入完，譬如好似我而家咁輸入咗阿哈卡啟德 clock 啦。咁你唔想要啦，你可以清空佢，撳一個掣，咁佢就會自己變返做普通嘅航班指示牌啦。咁呢個航班指示牌上面嘅數據呢，都係隨機生成嘅。咁但係航班嘅 number 啊、目的地啊同埋嗰個閘口呢，都係攞返而家國際機場嘅資料啦，當然唔係實時資料嚟嘅，模擬嘅啫。咁另外喺呢個後台之後，第二頁呢，就會有幫獨立版連上 WiFi 啦。另外為咗方便大家唔同嘅用戶需要呢，本身 USB 位插喺左邊嘅，其實我哋可以轉去右邊度用。咁點呢？就係翻轉個螢幕180度，咁儲存咗佢咧，咁佢就會翻轉。翻轉咗之後呢，譬如你左手邊又好，右手邊又好，都可以用到噶啦。另外再睇落去啦，咁就有個叫 OTA 嘅。咁 OTA 係咩呢？就係譬如第時我有寫咗新嘅版本啦，咁大家就唔使再買個新嘅啦。咁我會免費公開俾大家去一個地方度 download 翻個 file， 跟住就自己喺呢個電話撳翻個 file 上傳之後呢，就自己 update。咁佢唔使駁電腦 update 嘅，就咁無線 update 就得噶啦。咁之後呢，個系統呢，就自己會有新嘅啦。咁另外除咗買之後，除咗呢個獨立版可以自己擺表用都得之外呢，就會有一個網頁版送埋嘅。咁呢個網頁版係咩呢？網頁版其實都係一樣嘅感覺，都係一樣差唔多嘅功能，都係有隨機生成嘅航班資料啦，唔係實時嘅，係去模擬嘅啫。咁另外佢呢個版本都係有3樣嘢嘅。首先多咗比獨立版多嘅咧，即係有個鬧鐘功能啦，可以設定翻牌嘅時間啦。另外就係呢一個嘅校嗰個時間咧，就係譬如設定鬧鐘嘅時間，咪鬧鐘嘅響亮啦，同埋呢個翻牌嘅響亮嘅，係控制呢個網頁版啦。咁另外一樣都係可以輸入到你自己需要嘅內容啦。但係網頁版呢，特別在於咩呢？可以輸入中文同埋標點符號 emoji 唔可以。咁一樣都係輸入完之後就撳 update 就會自己跳啦。咁我試一個俾大家睇啦，求其一行啦。因為其實佢哋會搶做到。好，跟住之後就更新，係啦，就係咁樣啦。咁要刪除係點呢？原來頭先入咗幾個字啫。咁清空，咁佢就自己會跳翻出嚟噶啦。咁你想個乜都冇都得嘅，咁你就清空完之後再清空，清空咗先啦，咁更新，咁佢就會乜都冇噶啦。咁你想有翻嘢咧，就擺翻啦，咁就搞掂啦。咁另外頭先漏咗講嘅咧，就係喺呢一個版本
控制獨立板嘅後台入邊咧，同樣地都可以校翻嗰個響量啦，個翻拍你唔想咁響嘅細聲啲，咁你就儲存一次，咁佢就會細聲咗好多啦。校翻多啲，我而家每分鐘響翻一次嘅，就係咁樣啦。